嗱，如果齋以曬果皮嚟講咧，係一個幾好嘅位嚟嘅。即係佢嘅選址係幾好嘅。係啦，因為嗰啲你知輕鐵咪大興南站啊，方家俊喎。鋪嗰啲石嘅，係因為嗰啲石其實攞嚟疏水同埋攞嚟吸音噶嘛。係但係同一個時間咧，吸熱你咁曬咧，係啦，佢吸咗熱咧，就好似我哋去溫泉嗰啲熱石咁啊。係。佢吸咗啲熱可以散發出嚟，咁你啲果皮咪可以快啲可以即係達到乾㗎。以前嗰啲車咧，你開住道門咧，你就好覺即係可能你有啲聲啊，但係打開門而家啦。係，但係而家咧，啲門你打開你係啊，你啪一聲會閂噶嘛。但係呢啲咧，你有陣時嘛你佢嘅自動門咧，你閂咗你冇聲噶嘛，全但係你冇熟咁噶嘛。正常地啲日本車嚟㗎嘛，你未閂門開車其實會嗶嗶嗶㗎喎。但係佢啲的士又冇喎，呢啲又係咪啲龍溜嘢整走咗係咪喺把聲？西九龍已經太嘈啦已經？可能係都未定。唔係啊，即係我唔知啊，因為上一次坐嗰啲咁嘅的士咧，又係佢唔知用啲點樣改裝咧，可能有某啲聲係冇咗嘅。